早晨，早晨，今日係我開年之後嘅第8次錄品城記，今日將會係我第7次食雞。雞的一生，雞蛋，雞被姚大秋吃掉。今日咧就要去博羅食燒雞，原因就係粉絲推介。聽聞嗰度幾難揾下嘅，晏晝5點幾鐘咧，即係未收工，唔知點解就爆咗㗎啦。所以我哋提早啲去，而家係中午嘅11點鐘，應該有位啦嘛。而家係要去惠州嘅博羅嗰邊一間叫做波浪山莊嘅地方咧，食土窯雞，據聞都幾巴閉下嘅，嗰啲雞嗰啲賣相好靚啦，成隻雞金黃色之餘，呢間嘢咧有人話佢係惠州邊做土窯雞嘅鼻祖，第一間佢開始做先嘅，不但止利尖上嘅中國咧都去嗰度拍過佢啲雞。唔知係咪因為做過有一個咁大嘅 IP 幫佢做過宣傳定係點樣啦？一日據聞可以賣成幾千隻雞嘅，不過睇相賣相幾靚，似乎幾好食，去到食過先知。見唔見到啊？好多車停滿晒車，周圍都係停車場。之餘咧，呢度冇人嚟招呼你喎，即係停低之後，哇幾多位啊？冇嘅喎。坐上面啊？啊好啊好。據聞呢度揾食嘅方式咧，就係停一停，啊停低揾下啲停，邊個停係吉嘅，你入去坐咪得㗎啦。揾得嚟啦，揾停啦而家。好大，又係成個山頭咁包咗起身啦。阿姐食咗啲雞未啊？食咗，仲未食係嘛？邊度過嚟啊？你哋係？我哋喺梅州過嚟嘅，梅頭花帶我哋翻嚟。啲人食過嘅，覺得好食。再揾啦，再揾啦。嗱，今日係星期2嚟嘅中午時間，但係發覺已經係滿晒嘅，個艇入邊全部都坐滿晒人。好生意唔係吹嘅。哦，有啦有啦。身手敏捷嘅東敏，卒之揾到咗一客位俾我哋啦！阿姐呢度得你咁多嘢點㗎咋？係啊係啊。青菜都冇啊？有，有。有係嘛？聽講你啲雞好出名喎，呢邊啲土窯雞係。都係啊。係上晒咩舌尖嗰啲喎，聽人講話。啲人外面人都係咁樣講。有冇啊？究竟都唔知。咁你試下嘛？好啊好啊。呢度就係燒緊土窯雞啦，係嘛？這什麼木呀？荔枝木。第一次過嚟啊？係第一次嚟。嚟到呢度就啱啦。我呢度即係最早發明啊嘛。最早發明就係呢度啦。土窯燒雞。其他再做都係跟你哋嘅。係咯，都模仿啊嘛。啱燒起㗎啦！哇，打包添啊，仲要打包啲生意啊！呢度啲雞話係邊度嘅雞嚟㗎？係收雞。有咩好食啊？隻雞？要擺啦。要燒幾耐一隻？一路要半個鐘。嗰邊你睇下嗱，應該係生雞，跟住應該係嗰度湯啦，左手嗰個行隔離左手邊有個湯啦，可能真係嗰度包啦。我估下包完之後喺度燒啦，燒完之後喺嗰度拆啦。哇，係流水線生產燒雞，名副其實做雞，我哋係專業嘅。話咁快，其實都唔係好快嘅，一隻雞都燒成半個鐘頭啊！咁呢一隻土窯雞出咗嚟啦，然後我們一人扯一邊，扯多少剩就吃多少。係，來，扯多少吃多少啊！你用力扯，你扯啊！你用力啊！你用力啊！哇！呢個比翼雙飛呢個。各位我買咧，哇，好熱，哇！無情鐵手。真係熱，你柯打佢先上嘅雞，於是乎入邊嗰隻熱氣咧直接透翻出嚟，相當攞命。各位我買啦，熱啊好熱。嗰啲外皮咧其實幾厚下嘅，一入口嗰個雞油一大嚿脂肪，正唔會太漏。佢表面咧少少燶燶地、糯糯地，
有隻焦香，唔好話太特別嘅香料，即係都食到過嘅聞味嚟㗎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佢勝係勝在對於雞嘅選擇，佢係細雞嚟嘅，嫩嘅啲肉係唔會話太大年紀嗰啲老雞啊點樣。但係好在咩咧？細雞得嚟要夠肥，但係肥得嚟唔會係漏，即係烤出嚟夠香。呢樣嘢佢做得好好，即係呢個平衡位咧，佢把持得住，食落去滑溜有彈性。山水水之間就好興嘅食豆腐，可能即係山水豆腐，啲人話滑溜啲咁樣，好似幾好啊！各位我默契，佢豆香味唔會好足，但係佢有隻豆甜味收埋咗入邊。食落去嘅時候，你冇話好似去到一啲客家嘅地方、梅州嗰啲地方食啲豆腐，哇，豆味好香喎！佢呢個佢冇，但係嗰隻甜味咧又好得意，又但係食唔到。之餘滑溜嗰下做到咗嘅，喺條脷啊，喺啲口腔度滑下線下，哎呀得啦，講下自己裂開啦，和呢嘢開啦，呢種程度又有佢自己嘅一啲風味同埋獨特嘅地方。我們打包一隻。揸成個幾鐘頭車嚟上山雞，然之後再揸個幾鐘頭車翻去廣州，啊！今次真係可以。的而且確呢個地方咧，唔係話太過易揾嘅山入邊，但係你發覺一樣好得意嘅，你但凡食啲好啲嘅燒雞啊、窯雞咧，呢種套路嘅東西嘅説話咧，一定係嚟到呢啲地方嘅。食完之後覺得 OK 嘅喎，值得嘅喎，因為嗰隻雞嗰種嘅嫩滑同埋香口咧，的而且確係又係同我喺市區食到嗰啲燒雞啊、窯雞啊有一定嘅距離嘅。再講翻個價錢方面，85蚊一隻雞 OK 啦，我覺得幾抵食，成餐飯好唔憤氣，竟然未超指標，而280幾蚊啫，離晒譜嘅。再請你記住，大抽大食喺全世界嘅人，阿兩個揾嗰度再食過喂，都未過300蚊咧，離晒譜。